今日就繼續介紹呢個香港嘅星光寶石抽包，咁就有呢兩包，呢個5包裝，呢個7粒包。咁其實我就想第一隻挨家支嘅亂入，咁我就係挨家支食玩啦，就咁樣嘅。呢個係橙味，咁我咧就買咗一包，因為見到有好少見到其實。咁我上次就執咗呢件衫，我就想要埋呢啲，但係咧就冇啦。其實都想有埋 Sumire 嘅入行。咁我得咗 Hinaki 呢個裙嘅 Shiseido Kiss， 咁就好靚㗎啦！呢張都其實我都幾中意 Hinaki， 但係比較中意 Sumire， 因為 Sumire 好得意啦。咁其實今日我都去咗健身城啦，睇下比賽咁樣嘅，最後都係決定唔參加比賽啦。咁就因為好多人啦，真係要玩好耐，即係排好耐先玩到一次嘅。跟住好啦，我咧就繼續介紹啲抽包，同埋咁跟住我去嗰時候又見到呢個免費嘅 Coco 雜誌啦，但係其實係舊嗰版嘅，好舊，即係唔知幾舊嘅，可能買唔晒俾我哋咁樣感覺上啦。咁就有呢包，咁係華麗婚紗片啦，咁就有彩虹婚紗飛翼寶石1粒，華麗婚紗寶石1粒，或者係金版婚紗寶石1粒，隨意放入 PR 或者 SR 嘅寶石2粒，同埋其他造型嘅寶石1粒啦，即係5粒。咁後面就咁樣嘅，咁就有5個星光甜心啦，可以有次比賽。咁首先介紹咗呢個啦，咁呢個就係其實好似彩紗嚟嘅 Rainy 做嘅件，咁咪有翼啦，即係粉紅色嘅。咁呢個寫住 PR 咁樣好靚，幾閃，即係啲閃咁好似。咁婚紗咧就擺咗喺度嘅，即係攞咗出嚟啦。因為已經開通咗，當喺嗰度。咁就係4成版嘅。PR、SR 咧就得咗 PR 啦，呢個係萬聖節嗰個裙 surprise 到你。咁另外1粒都係，即係我哋都算好彩嘅，即係2粒都係 PR，仲要係 surprise 到嘅，幾值咯。咁呢個係頭髮造型啱啱嗰度，再加埋其他造型就有呢粒普通嘅一對鞋，就係 Naru 嘅。咁就係咁多啦。咁我下一條片就繼續介紹嗰